Hello， 大家好，多謝大家再次 keep 嚟我呢個 channel。咁今日我哋就繼續延續翻我哋嘅感情系列。今日我哋講咩啊？今日我哋就不如講下相處之道啊。好啊，咁你分享下先啦。好啊，我自己就覺得中國人咧就有一個問題嘅。我哋要講下 background 先。好，本人嘅男朋友咧係一個外國人，係一個西班牙人嚟嘅。係鬼佬嚟嘅。佢個老公咧就係一個 Australian born Chinese，唔識中文字。係啦，香蕉嚟嘅。係啦，所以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帶出一個文化嘅差別。點樣去相處，令到我哋都自我提升咗嘅，作為一個中國人，冇錯，或者香港人。其實我就提升咗一樣嘢，就係我發現鬼佬佢哋好中意咧，就係咩都多謝嘅，thank you，好 appreciate，同埋樣樣嘢都係唔該前唔該後。係。咁呢樣嘢我自己又覺得喺中國人嘅社會有陣時一樣嘢，我哋成日都會發現，你哋留意下，你哋對伴侶嘅態度。特別係理所當然係啦，同你對朋友比一比，可能你對朋友嘅態度好過對伴侶。同埋父母屋企人都會冇咗唔該啊、感恩啊呢啲説話，可能大家覺得啊，我識咗幾廿年唔使講啦，其實唔係㗎。一句唔該或者一個多謝，對方其實係開心。就算講咗，你唔話唔會有禮多人不怪呢件事係其實永恆都啱嘅。呢一樣嘢我就留意咗嘅。其實我哋對兩個 relationship 裏邊咧係絕對嗰個 respect 係冇咗嘅，就係伴侶同埋屋企人。係啦，特別係父母添。冇錯。係啦。咁我自己體驗到啲咩咧？就係道歉呢件事啦。嗱，中國人我哋譬如對朋友都會講 sorry 嘅，如果係遲到啊。但係對伴侶啦、對父母啦，其實真係好對唔住呢三個字，好似好難講出口咁。係。但係咧，我男朋友就唔係啦。譬如有時佢做咗一啲嘢，佢自己知道自己過分咗，或者我個樣有少少黑面，有少少唔開心，佢就會同我講翻啊，對唔住，我頭先可能語氣重咗啦，或者係我唔應該咁樣講啦。佢係會 say sorry。咁令到成條關係咧 OK 啦，件事真係可以完結咗啦。我係唔會記仇，因為完咗。如果你唔去講個 sorry， 其實呢件事好似永遠都帶住落去咁樣啦，即係會去累積大家嘅唔開心，咁會令到大家個關係日漸會疏離。係啊，因為 respect 其實喺關係入邊係即係個尊重咧係好重要嘅。係啦，譬如我舉個例就係話，見到有陣時一啲 couples 啦，佢哋永遠同對方傾偈嘅時候咧，都冇尊重嘅，冇唔該啦，樣樣嘢好似係老馮咁樣。啲語氣又會重咗啲啦，冇咁客氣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呢一點係因為，如果我哋返工，假設你同你同事或者同你老細，如果你用呢一種態度，其實佢哋就會踢走咧，係啦，或者排斥你。係啦，咁但係如果嗰個係你隔離嘅另一半伴侶或者屋企人，佢哋就好似硬食咯，你嘅出氣袋咁啊變咗。係啦，所以其實呢一樣嘢就係我覺得第一個要講就係尊重。如果嗰個關係你哋想長久嘅話咧，保持一個尊重。第二樣嘢就喺嗌交嘅時候啦。嗱，所有人都識講退一步海闊天空，係啦，但係有幾能做得到咧？我發覺自己真係經過咁多年嘅經歷，我真係做得到啦。有一次我男朋友佢係承受好大壓力啦，咁佢真係 handle 唔到，咁佢發出嚟，佢鬧我，用一啲好惡嘅語氣，或者將佢自己乜都講啊，其實佢冇用過腦噶啦，佢自己係叭。咁嗰刻，如果以前嘅我咧，我會可能走啦，離開咗屋企啦，又或者會鬧翻佢啦。咁但係我嗰刻冇喎，因為我去理解到，我知道佢有幾大壓力，佢根本已經 lost 咗佢自己 control。我直情好安定、好沉靜咁望住佢，淨係陪喺佢隔離，等佢鬧。我冇講過嘢，保持自己嘅氣度同埋沉住氣，亦都唔可以令到自己有任何起伏。然之後佢停咗落嚟，佢成個人停完落嚟啦，佢就自己行咗出去出邊平台，再翻入嚟解決佢自己嘅問題。完晒成件事嗰晚，可能係講緊1點，佢就坐喺我隔離話：對唔住，我頭先唔應該咁樣講嘢。唔應該去攞嚟發脾氣。我知道我自己講咗啲好過分嘅嘢。嗱，呢一刻我體會到嘅係咩呢？就係如果當時我離開咗，係啊，大家可以停咗，但係你變咗，你唔係佢身邊需要嘅人。因為佢最需要你嘅時間，你行開咗，你離開咗佢，係啊，你唔喺佢身邊支持佢，無論你個角色係點，俾佢鬧定好，你都係喺佢身邊支持佢。跟住佢就會識感恩，去多謝你喺佢隔離。
呢一個係我哋一個共同嘅經歷嚟嘅。我唔係就咁，你鬧我啊，你發我脾氣，我拎鎖匙銀包走人，到仲要佢氹翻你。係啊，你可以永遠都講住自己我冇錯嚇，好多人都中意講呢句嘢嘅。我冇錯啊，係啊，你冇錯，但係佢都冇錯㗎。佢錯嘅係佢真係控制唔到自己，但係佢唔想啊。呢個咧科學化啲咁講咧，其實人喺焦慮 anxiety 嘅時候，其實佢所有嘅諗法啊，全部失單晒啦。佢嘅身體腎上腺素飆升，其實因為嗰個係佢 survive mode 嚟，所以佢係乜都聽唔到嗰一刻。如果嗰一刻你再淋啲油落去，就火上加油。但係你要記住，真係唔好離開，因為佢會記得呢個影像㗎。佢個潛意識啦，又可以講緊，佢會知道我需要你嗰刻，你唔喺我身邊。咁當再發生啲咩事，呢件事就慢慢累積上去。嗱，有第三者唔係啱嘅，但係點解會有第三者？可能都會係因為呢啲事，佢會發覺我身邊嗰個人喺我需要你嘅時候唔喺度，而呢個新人喺我需要嘅時候佢喺度。呢個係一個比較，亦都唔係特登要去咁比，但係潛意識話俾佢聽，曾經發生一件咁嘅事，你身邊個人行開咗。有時你啱啱你提到第三者，我都想加少少。有時有第三者，我覺得就唔係單方面會發生呢件事嘅，就好似頭先我哋第一點講過，如果你都唔尊重對方，咁但係如果有一個人佢又好尊重佢，又可以令到佢覺得自己超 good 啦，係啊，其實就好容易出事咯。係啊，所以大家都要經歷。咁呢個就好似係你關係上邊已經有罅隙，而有一盞燈照落去就特別光啦。係係。所以有時發生事，大家停一停，吸啖氣，諗一諗先，唔好咁快爆，同埋啱定錯唔係喺感情上面需要去解決嘅問題。我哋唔係需要揾啱錯，唔係法庭。我哋需要支持唔支持，尊重同唔尊重，愛同唔愛嘅啫。咁呢個係我哋今日想分享嘅嘢。好，今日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好啊，下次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